有幾多斤啊？呢度140斤，未夠我重，我160斤。咁大鑊要燜幾耐啊？15分鐘到啦。耶！唉，嚟，嗰度有個鏡頭啊嗱。耶！嗱，今日肥虎啊有幸受到朋友嘅邀請過嚟江門恩平呢邊去參加一個婚禮，感受下呢邊嘅風土人情。謝謝娘。用力，喂，得咗。經過今日早上同中午一輪嘅搏鬥，搶咗個新娘翻嚟之後，夜晚就入嚟一個農村嘅地方去食一個農村裏邊嘅酒席。哎呦，金食好靚喎啲金嘅嚇，我睇下有咩食啊？嗰度嗰啲吸引我多啲嚇。多謝，哎有金食，好香好香好香，花生、青豆。腰果，白子千孫，哦，咁樣保存嘅，跟住到時一碟碟上有雞、有鵝、有蝦，白子千孫，有幾多斤啊？呢度140斤，未夠我重，我160斤。咁大鑊要燜幾耐啊？15分鐘到啦。啊，好香啊啲汁，可唔可以打包啲汁翻去撈飯啊？哎呦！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好香啊！我覺得煮大鑊飯好隨意嘅落嘢，真係最舒服就係咁樣啦。真係可以試下㗎啦！哎呀，我食咗第一個食嘢嘅人啦今日，唔使碗啦，就咁得啦。哇！呢嚿正。好啊！食飽都冇食，哇！好味啊！都係嘅，好多女啊！哇！你睇啲女幾親密，搭晒膊頭啊！哇！坐陣先啦，過嚟坐，影相啊！耶！唉，嚟，嗰度有個鏡頭啊嗱！耶！我哋好辛苦咁樣捉咗個伴郎出嚟，伴郎靚唔靚仔？好靚啊，好靚啊！佢有個名啊，尹天照個細佬，尹鏡照，日日都要照鏡嘅。有冇信心今晚60圍？我啱啱問過啦，着圍就圍經，一圍10個60圍，絕對冇問題。嗱，聽到啦，一陣間我哋視頻最尾睇下佢個樣變咗點啊！我哋恩平人就係咁猛，用恩平話講，我恩平咧又係咁猛啊！就係咁猛噶啦！跟新郎合照。人聲鼎盛，我哋半個鐘頭前同半個鐘頭後已經完全唔同咗個景象。大衣統一着裝啊！哇！正在等开席的人们，刚刚悠闲的阿姨们也终于要开始干活了，终于开始上菜了，急促的脚步。先喝湯啊！過嚟你啊！我有水永遠都唔知邊彎到我哋嘅，總之你係越睇越肚餓。我去哪裡？啊，總之而家喺隔離台，下一彎真係唔知道我哋未。我哋呢邊有啲慢，隔離都已經食到咁上下。我見後嗰邊打包添喎，可能。哎，嚟啦！冬瓜。我吃兩個白子先先啊！係啊，哎呦！嗱，上住5樣先嘅，一上下一盤喎。仲猶豫咩啊？食啊！我都冇猶豫啊！我整個白子先先。唉，我見我睇下我啱啱炸啲腰果好靚。隻雞。又來了，嗰度就算啦，兩輪上咗2、4、8個餸，兩輪咧上咗8個餸，再上一輪應該差唔多上咗齊啦。啦，我哋仲要係嚟感受呢個農村飲婚宴嘅氣氛。喂，唔嗌口號嘅，點解佢哋啊？使唔使幫佢哋嗌下口號啊？啱我哋熱婚嚟嘅啲話，大部都喺嗰度嚟緊啦。嚟啦，唔好坐低啊，要嚟啦！恭喜晒！飲杯新郎酒，條筋唔使唞。嗱，所以我哋係繼續飲食啦，你哋幫我祝福下人哋啦嚇。肥虎探甲噃，而家行翻路收隊，記得關注我啊！